咁所以咧，校友都係陳女好不可或缺嘅一個部分嚟嘅喎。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都預先咧邀請咗唔同年代嘅校友咧，都一齊咧上嚟同我哋分享一下喺陳女就讀時候嘅一啲感受啦，或者咧同一啲佢哋嗰個年代嘅校友想分享嘅一啲説話。好啦，呢個時候我哋有請唔同年代嘅校友。係啦，咁首先咧，我哋想邀請咧喺70年代畢業嘅蔡玉慈同學嘅，佢係內明書院最早期嘅畢業生，亦都曾經任教內明書院㗎。咁佢今次咧同咗幾十位同學咧一齊參與我哋呢個盛會啊！係請蔡同學啊！咁另外咧就係蘇美好同學，佢喺80年代畢業嘅，佢今次咧專程咧係組咗5位嘅同學咧一齊係參與呢個典禮，而且有啲專登喺加拿大咧係飛翻嚟香港咧係參與呢一個嘅活動㗎嚇。估唔到有咁多 fans 喎！各位大家好，我係蘇美好。咁咧今日咧，我好高興咧，我有5位同學嚟參加呢個宴會嘅。咁我哋邊個唔講5位，麻煩你舉舉手。耶！多謝大家，多謝老師，多謝校監，多謝校長，多謝各位舊嗰啲老師啦，嚟參加內明嘅50週年。咁同埋多謝法師。同埋多謝個 Doctor 叫陳旭禮 Doctor， 多謝晒俾個機會我哋。喺學校學到好多嘢，令我哋畢生受用，係真嘅。以前讀書覺得啲嘢無聊，但係而家做人越 deep 越有味，係真嘅。多謝老師。好，咁蔡宇翔同學咧專程喺北京咧係趕翻嚟嘅。咁我哋跟住係我哋等埋係啦。好，咁另外咧就係蔡宇翔同學啦，佢今年喺80年代畢業啦，佢專登咧喺北京咧係翻嚟啦香港咧參加今次嘅宴會㗎。咁咧亦都係咧佢係喺香港嘅地產界打拼啦，非常之成功啦。咁而家都係一個央企嘅領導層嚟嘅。咁我哋先俾阿蔡宇翔同學，咁我哋亦都俾幾位同學先講一講感受先啦。係，大家好，我係蔡玉慈啊。咁我就係內明書院英文部開辦嘅時候呢，就係入學嘅。咁即係話我係65年入內明，70年畢業，跟住呢，我係留校做職員同埋做教師，至到呢係82年先離開嘅。咁我喺內明呢，就一共17年。我讀書嘅時候係寄宿嘅，我做老師嘅時候我都係住校嘅。咁所以呢，我係每日24小時喺嗰度，一共17年。我喺內明呢，離開咗30幾年啦。咁但係呢，經常夢中發夢無數次，都係喺翻內明嗰個咁美麗嘅校園裏邊活動嘅。咁呢就啲同工咧聯絡我咧，就係話要分享下喺內明嘅難忘嘅場景啊。咁其中一個好難忘嘅場景呢，就係內明書院喺元朗大球場舉行運動會。咁當時呢，就係陳女仲德居士咧就同埋佢嘅仔仔就係嚟做頒獎嘉賓㗎噃。咁當時咧洗塵法師啦同埋鄧潤堂校長咧就係宣布咁咧就陳校監咧當時係好年輕嘅嚇。咁咧佢就係會捐出一筆天文嘅數字作為教育經費俾我哋妙法寺內明書院辦學嘅。咁當時咧第十六圍嘅好多老師咧都喺個運動場嗰度咧係工作啊。咁當時我哋係哇
天文數字，個個咧就係、非常之高興啊！咁呢個場景咧係好深刻嘅仲有咧今日其實咧我就唔係我只係49年嘅啫嚇，喺同內明嘅歷史。其實今日咧就有一位特別嘅校友，佢係60年代嘅創校，洗塵法師同埋金山法師開創內明書院嘅時候咧，佢一齊加入大專部就係咧第16圍台嘅黃志榮老師，唔該揮揮手俾人認識你。當時佢係大專部嘅，另外仲有一位小學部嘅第17圍台嘅薛碧基同學校友，請舉舉手。佢係小學部嘅，畢咗業之後咧再加入中學部，讀到 Form 5畢業嘅。咁咧佢係喺內明書院7年寄宿嘅。咁我哋一齊經歷咗好多好多嘢，仲有2位特別嘅人士就係66年加入內明書院做老師，係我嘅老師嘅陳榮邦老師，66年。然後佢喺內明書院揾到一位好靚嘅老師，成為佢女朋友，跟住成為內明書院嘅第一 pair 幸福嘅夫婦，就係蔡巧華老師。佢哋咧剛剛咧係早排咧慶祝結婚40週年嘅。我講緊嘅咧都係好耐以前嘅歷史。好，唔該晒蔡老師。原來陳女都造就咗咁多姻緣喎。大家好，我哋係1979年至到81、82、83、84、85，我識咁多屆同學嘅。咁咧，我今日好開心咧參加呢度呢個聚會啦。咁我哋由中1至中5嗰段期間咧，咁我哋有啲老師咧就嚟參加呢個聚會。咁咧，我好感激咧，你啲老師曾經教過我啦。咁就係盧成華老師，麻煩起身。係啦。有劉建文老師，你好，係有湯 Sir， 係我哋有其他班嘅班主任幾個都係嘅，同埋邱瑞娟老師，係啦，咁咧我哋我喺學校咧就最開心咧，唔知開心定唔開心，因為我返學咧就係要着嗰條校裙啦。都比較上都幾一個旗袍啦，咁當我走嗰時追巴士嚟，我就要扯高嚟追巴士，咁咧同埋咧我哋好中意嘅，我非常中意，同埋咧永遠咧都係唔會留長頭髮嘅，永遠都係短頭髮嘅。呢樣唔中意。同埋我好開心咧，就俾個機會我去參加就一個 band 隊啦。銀樂隊嚟嘅，咁我哋玩咗2至3年啦，同埋咧學校咧有見到有啲相喺度啦，有千人操同埋有打鼓嘅，咁同埋有啦啦隊，咁咧大家可以喺嗰個場上啦，可以有機會大家睇下啦。咁我側邊個同學咧就係呢個林博滔同學嚟嘅。咁啊，聽見有啲師姐講咧，夢中我諗你哋都試過夢中翻去學校啦，我經常發到。咁我突然間爆肚諗一樣嘢，男仔實打籃球噶啦，有樣嘢要投訴下，嗰個籃球架咧，永遠我都可以好似入到樽咁嘅，因為我都6尺啦。咁原來出到去咧，你哋個籃球架咧，原來咧根本就係矮咗嘅。我一出到去咧，框都掂唔到，所以呢樣咧係我嚟講咧一個比較深刻啲嘅印象。咁當然唔係啦，其實最深刻印象就係老師教我哋嘅知識啦。例如話庖丁解牛，一個好簡單嘅一課書，原來教識咗我哋做人嘅道理，點去解決事。好多謝老師，再一次多謝，衷心嘅。咁咧，我今日翻嚟咧，我都突然間好開心。咁講翻我80幾年嗰屆咧，俾我留下嘅印象就係最滿足、最有回味嘅年代。因為識我好多同學咧，都成日就叫我個花名蒙古佬。咁但係咧，我喺呢度咧，我想同大家講聲，識我啲同學，其實我真係唔係蒙古人嚟嘅。我唔知點解咁多年竟然法師啊，我啲同學都問我你係咪啲蒙古人嚟嘅咧？其實我根本就唔係。咁我好多謝我嘅同學余仲良啦。咁咧就我呢個花名到20幾年嘅今日
畢業咗咁多年都仲係好多人唔識我個名，但係竟然知道我係蒙古佬。咁當然嗰段時間俾我留下最深刻嘅印象呢，就係因為我喺呢幾年俾我最大嘅滿足，可能我讀書唔係最叻，又唔係特別叻，好多都知。但係因為運動令到大家識到我。咁特別係嗰一年時呢，我相信好似同學頭先話到籃球，咁係嗰一年呢，我記得87年嗰一年呢，我哋應該係新界西區嘅冠軍，就係嗰一年冠軍，我哋贏咗信義，贏咗崇德，贏咗趙律秀，贏咗全部，我哋攞咗冠軍。因為我哋退咗役啊嘛，你哋退咗役，但係我話俾你知呢，我係原地雙手入樽，係標準個場可以入到樽嘅。我係呢個新界西區嘅800米、1500米冠軍嚇，咁所以喺嗰一年入邊呢，我係未揾到對手。咁當然呢個係我係呢個學校俾到我呢個機會，同埋當年咧好多同學同我一齊呢，可能嗰一年特別多高佬。我記得嗰陣時內明，我唔知點解話1.9米嘅都幾個，都唔知點解。我突然間覺得嗰一年我係矮仔。即係我突然間好失去咗自信，所以呢嗰一年發奮苦練，終於嗰一年攞到冠軍。所以呢個回憶嘅直至到依家，我都同我個仔講，我哋籃球係新界攞過冠軍嘅，我哋贏晒嗰啲嘅嚇咁樣。好，唔該晒咁多位真係師兄師姐啊，分享咗咁多心聲俾我哋聽。係請留步嚇。請留步先。咁咧，多謝4位內明書院嘅同學啊！咁我哋咧再想請2位陳女嘅同學啊！咁第一位咧係林子賢同學啦，咁係我哋首屆嘅陳女嘅學生，亦都係校友會現屆嘅主席。第二個咧係黃嘉琪同學，咁佢係首屆 DSE 嘅畢業生啊！校監各位校董，你哋好，係啊。校長你哋好，各位老師好，係啊，好多老師我都未見過添，係啊，各位老師好，係啊，各位師兄師姐好，係啊，咁我第一屆入嚟陳女仲德讀嗰陣時咧，天水圍係冇乜嘢嘅，我相信喺天水圍返學第一個返去嗰度已經係知道冇乜嘢啊，但係我哋學校有好好嘅設備，我喺陳女仲德讀咗5年，係啦，由中1讀到中5。第一屆喺陳女，我哋係喺天水圍嘅第一屆嘅中1，係啦，嗰陣時有8班，我哋嘅競爭好激烈嘅嗰陣時，8班縮到得返4班嘅啫，中4可以係啊，得幾十人可以入到上去嘅啫。咁我最難忘其實係我哋陸運會，我今次早幾個月我都再去多次陸運會，仍然係好熱鬧，係好開心。我諗好多師兄師姐都參加過陸運會，睇翻好多相，原來好多屆都有陸運會。咁係其實係啦啦隊啊，甚至頭先跑800跑1000嗰啲嘅同學仔攞獎都係好開心啊！所以我相信喺學校有好多嘅回憶俾到大家，係啦。咁我希望啦，我哋校友會又成立咗啦，希望我哋都俾少少承諾，我俾承諾大家，希望我哋可以校友會做多啲嘅活動俾大家參加。頭先有啲同學仔同我講，唔使50年先至聚一次㗎。咁我希望大家，我作多個呼籲，如果填咗張紙仔嘅，記得臨走嗰陣時幫我擺翻落去嗰個箱仔度，等我哋收集到你哋嘅話，我哋真係應承大家，唔使50年我哋先再聚嘅，好唔好啊？咁我哋希望我哋嚟緊好短嘅時間有機會可以大家再聚首一堂，好唔好啊？係啦，多謝大家。咁下次要你搞㗎咯喎。好。好，黃同學。黃同學，黃嘉琪同學。嗱，你最後生啊？係啦，最後生嘅。咁大家好啦，我係12年第一屆文憑試嘅考生嚟嘅。咁喺大聲啲，後邊。咁喺陳女讀咗咁多年咧，咁其實好多嘢都好難忘。咁陸運會啦，歌唱比賽啦，新春長跑啦。咁要講最難忘，其實我覺得係每日返學前嘅1分鐘啊，即係8點04分嘅時候，因為呢個時候永遠咧都會有好多同學一齊衝閘去拍卡嘅。咁其實可以睇到其實各位同學都
好準時翻學嘅，就好注重自己遲到啊咁樣。咁即係睇得出佢哋係好唔希望自己遲到啦，所以佢哋都會好趕咁樣可以拍到卡。學校好多嘢都帶俾好多回憶啦。咁我覺得印象最深刻嘅一個物件咧，就係禮堂嘅一尊佛像啊。咁可能因為我小學唔係一間佛教學校啦，我啱啱踏入呢間學校嘅時候，我對呢個佛像覺得非常之好奇啦。咁陌生之餘，咁其實我都好想去了解下個佛像點樣嘅。咁據我所知，其實好多佛教學校都未必有呢啲咁嘅佛像啦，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陳女嘅一個特別之處咯。多謝大家。唔該晒。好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都不如有請咧嚇。係請校監咧同各位嘅歷屆嘅畢業生代表咧係一齊影幅相啊！嗱，各位企喺我右邊咧，頭先都聽到咧，就係應該係黃嘉琪同學係咪啊？咁頭先你話係參加個歌唱比賽嘅喎，咁所以我諗你唱歌都係。我以觀眾身份係咪？我仲想啱啱叫你一陣間同我哋唱一隻歌做下餘興添，好嘛？喂，係喺呢個時候咧，其實我作為校友我都忍唔住想講兩句啊，因為我有啲嘢都好感動，我覺得。咁我最難忘嘅片段係咩咧？就係、我喺學校咧發覺咧，凡真做一樣嘢嘅時候咧，大家就會好嚴肅。咁咧，於是心裏面咧就會諗起我哋嘅學校嘅就係咩咧？我都今日好想喺呢度想試下。唔知大家可唔可以同我一齊去試下去做呢樣創舉好嘛？係咩咧？就係、我喺學校最難忘咧，就係唱校歌。一唱校歌咧，大家就肅然起敬，係嘛？如果今日我哋喺呢個酒樓呢個地方都能夠一齊起身唱校歌，你話係幾咁感人呢？不如我哋而家呢個時候都請各位肅立，我哋一齊唱我哋陳女嘅校歌。好，請各位一齊起立啦，好唔好啊？我哋一齊唱校歌，好唔好啊？內明嘅同學、陳女嘅同學。我哋嘅校歌都係一樣啊！我哋都準備好校歌嘅歌詞嘛。好啦，我哋可以起音樂啦，好唔好啊？拜拜。
哋都要為大家鼓掌。我真係未試過喺一次咧咁自動自覺，大家唱得咁好聽、咁投入嘅。好多謝晒咁多位啊，為我達成咗呢個心願。好，亦都有請台上嘅校友啊、校監、校長都可以到台下就座。係啦。